入邊有個時間。好準時啊！我哋今日史上最準時嘅日。係啊，喺我哋個 plan 入邊。Hello。我哋今日又做直播啦。又係突破。Hi。唔好跳樓啊！已經係 Case 即刻入咗嚟喎，見到你。唉，今日同大家做直播啊！有做直播啦。Hello， 大家食咗飯未呢？煮緊。得意嘅呢頂帽。Hi， 新貨啊，新貨咁啊，聽到啊大家？有冇聲音？有冇聲音啊？哎呀，真係又跳樓啦！得唔得？係咪度 delay 得好勁。睇下先 ，delay 好唔好啊 DLLM。OK。Hello。好啊，見你冇 WhatsApp，我知道你未收工，未返到。聽日我都喺度，玩一個幾日都得。哎呀，好多新貨啊！又唔係好多新貨嘅，有啲新貨啦。咁所以就同大家做個好叻喎。好叻，唔知做咩呢度個嗰個網絡係啊，個網絡唔係咁好。我哋嚟緊轉咗間新嘅，希望好啲。你哋有冇好清楚喎？聲好清楚，個畫面咧？唔係可能 IG 好清咯，但係 Facebook 嗰邊係超級力。如果大家想清啲咧，可能要去一去呢個呢邊係 IG 啊？係啊，呢邊 IG 咯，去 IG。因為呢邊好力啊，Facebook 好力。係啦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有啲新貨啦，咁係短嘢嚟嘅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條咧新嘅尿片裙啦，係終於面世啦，非常之正，同上年一條其實有啲似嘅。都唔係有啲，其實係接近一樣，但係咧佢咧係變咗做棉質，同埋變咗做大條啲喎。好正喎！我哋今日即刻收到貨，即刻要同大家做個直播。佢咧係啊，好開心 share 呢條係嗱，後邊係咁嘅，後邊就真係一條褲嚟㗎啦。咁上年嗰間同一間嚟㗎，呢個係佢今年改良版。改良版啊，可能佢都覺得好短。咁所以咧就改良咗冇咁短喎，好出色喎嗱，同埋咧今年多咗灰色，同埋咧佢係棉質嚟㗎，你嗱可能白就唔係咁明顯啦，你見到個灰咧你就會見到咁明顯啦，入邊係反出嚟係棉質，咁亦都係一層層嘅，咁得 one size 嘅啫，咁係細去到32腰都着到㗎啦。細碼嘅人士去到32都着到，因為 Goffy 都着緊，Goffy 着住咗，我講細佬㗎啦。係咯，你都要講翻大啲。佢34腰我記得係，係34係啊，34腰都着到，唔係保守啲咯，你唔好去到34嘅，應該你着唔到嘅，翻嚟揾我係咪先？去到32腰啦，32腰都着到嘅。係啦，咁咧呢個係啦，呢個灰會比較明顯啲啦，你見到佢個內膽咧係咁樣嘅箍腳嘅，同之前個尿片都係一樣箍腳，跟住咧係遮住晒你嗰啲鬼鼠肉啊咁樣嘅，箍實晒，唔會走光落緊喺個 pat pat 你都唔會睇到嘅，真係好安全，好正喎，3隻色，今次有埋灰色喎，係咪啊？32嘛係咪啊？34，我記得你係34，好勁喎，我記得㗎，但我特登講細少少咯，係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係變咗棉質啦，棉質咧成件事就會休閒啲、casual 啲，同埋可以襯 T 恤好似 Goffy 咁。係啦，有3隻色，不過呢個咧係要訂嘅，因為係啦啱啱翻咗啫。咁但係應該下個星期啦，我哋已經加咗單㗎啦，啱啱即刻。因為睇到個實貨之後咧，我覺得好靚，咁樣咧入邊都反俾大家睇啦，咁係。咁樣嘅，咁樣咧，大家就會知道佢其實係一條褲咯。點解咁似尿片？係因為佢即係成條尿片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
係啦咁樣啦。呢一個係358，照舊358。都係冇加冇減，同埋灰色都好靚。如果假設你上年買咗黑色、白色咧，係可以買灰色嘅，因為灰色一陣間我都會試下襯其他衫俾大家睇。同埋咧，佢今年係大條咗啦，冇之前咁細條。之前嗰條細條到好過分啦，根本都着唔到。即係好多靚女都話，即係反應着唔到啦，太短啦。咁呢條咧就幫到你啦，因為呢條咧就佢又唔係好長啦，即係我着都 OK 嘅，但係就比上年嗰條咧冇咁短，因為上年嗰條真係咁短，成個紋身都露晒出嚟，同埋呢啲裙擺冇咁大，冇咁 flat 啊，咁所以咧就會變咗真係好細條。我今年攞翻出嚟着，我都自己覺得有少少細條，咁我都冇再着啦，同埋加上白色咧都洗到變咗色啊，咁所以我今年咧應該就會攞翻呢一個新嘅款啦，因為呢條嘢咧真係好好着。同埋佢最正係咩咧？成個肚腩收晒，同埋今年咧大碼嘅靚女都可以着呢一條咧，應該係勁多人會衝落嚟揾㗎啦。咁所以 display 咧，我哋都唔會俾人攞走嘅。咁大家可以俾大家睇啦，咁訂貨啦，咁訂貨都好快會翻。跟住咧，我入邊着住嘅呢一件背心咧，就係啱啱有2個靚女都落咗嚟買啦。咁就係格仔背。咁就都直播過好多次㗎啦，有4隻色，喺邊？嘅藍色亦都翻咗貨，咁所以大家要咧就可以 DM 我哋有包色優惠500蚊3隻色，咁如果你用 promotion 咧就冇得用包色優惠㗎啦，大家記得。唔係520，唔係500，500唔知唔記得。好似係500係啊，我哋勁氣嘅。梳就算。係啊，梳一梳啦。係。咁跟住仲有我呢件嘅格仔防曬衣，啱啱翻㗎，好靚，我自己都中意啊。不過佢真係好薄嘅啫，真係咧俾你去沙灘啦、夏天啦咁樣着喺出邊遮陽光嘅。佢好薄㗎，見唔見到？大家見到係好薄身，超薄，但係好靚，好睇同埋好型。同埋咧，你可以着啦，攞嚟遮太陽啦，因為佢夠大件。咁跟住咧，同埋你可以咧，攞嚟綁腰咯，因為佢咧真係薄薄地啦，好出色喎呢件嘢。同埋佢係好薄哦，真係好薄。透光。同埋咧，你見到佢透光咧，跟住咧佢係唔係棉質嚟嘅喎？佢係麻質嚟嘅喎，所以咧非常之出色嘅呢件黃色格仔。我自己都好中意喎，因為冇乜呢一類型嘅格仔。今年又係好興格仔，呢件係378。跟住如果恤衫，我哋仲有呢個款啦，呢個款都係好靚嘅。一陣間試下灰色襯呢個先。同埋另外仲有一件黃色。哦，佢哋想入嚟睇啊，有客，佢哋入咗鏡係咪？有咩顏色？呢個都係得黃色咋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其實好少咧出圖案會出幾個色㗎。咁另外咧，你仲可以綁腰咯。咁樣綁腰，因為格仔綁腰都好靚，其實特登格仔襯藍色俾大家睇，再加呢個啡色帽，呢個啡色帽係啱啱新翻，超級可愛。咁同大家分享下先，我哋仲有呢3個，仲有黑色賣晒，係啦，暫時賣晒，咁就要訂啦，因為每頂其實翻好少，我翻咗3頂嘅啫，每隻色。因為呢啲比較難戴，咁但係我呢個好 Q 喎，呢個係白色花同埋呢個會厚身少少，好夏天，同埋咧佢個型咧好靚，你可以試下，因為好鬆㗎。開頭我諗大你5 cm 度。咁我試下，跟住我試下呢個先。我拎埋。我今日咧一陣間要同大家分享一啲好笑嘅嘢喎。我今日帶咗2個髮片翻嚟喎，我而家整咗個髮片喺前面咯，咁而家我變咗長音咯，見點到？喂，我好似戴咗 condom 喺個頭。咁其實唔係嘅，你要放翻頭髮落嚟咯，我覺得 OK 喎，唔差咯。你試下呢個色會唔會啲啊？我啲戴好少少，不如整
可以戴個 condom 喺個頭度。其實都 OK 喎。真係咧？你試下呢個，真係咩試翻呢個，呢個唔係同你件衫唔係咁襯。呢個可以，呢個可以，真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繼續我哋。好寒啊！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我啱啱整咗個髮片喎，應該要同大家分享。我接受唔到。係咪好似戴一個 condom 喺個頭度？呢個好好笑，應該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呢個唔係應該要長頭髮啊！我如果短，即係你明唔明我點解要整駁長個頭？因為咧我短頭髮戴呢啲帽咧都好核突㗎。係咯。除非你真係個樣生得好標緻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唔盡量都好難 carry 㗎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彩色花，俾大家睇下彩色花。彩色花都好靚，好夏天。咁彩色花咧，呢個就會係薄身啲嘅，通花啲嘅。咁但係如果呢一個咧，就會係粗繩啲嘅，粗織繩啲嘅。咁好靚啊個物料，我自己兩隻都幾中意。咁二襯衫就應該係白色花花。咁彩色花花咧就會去夏天去旅行啦。咁都 OK。How much 啊？呢個幾錢啊？呢個係268好似。268。係，好似係268，係咪咧？我有寫喎，199。我199啊。係199啫，原來199超抵，咁平嘅。係咯，我寫錯啊又。冇，咁佢都唔係好貴嘅啫，本身翻貨。因為呢啲都係 seasonal嘢，係咪？呢個換埋個灰色裙出嚟先。好，咁我又出嚟。今日做翻嘅呢個喎，呢個係阿婆系列嘅第3個 section， 藍色碎花。哇！問你死未？等我一陣間試俾大家睇。藍色碎花。199。呢件好靚喎，呢件係199，198咯。係咯。好啊。好啊。換埋個灰先，好痕啊！先，我而家着緊呢個係黑色嘅新片裙，見唔見到啊？都 OK 喎，佢啱啱箍住我最肥嗰嚿肉啊！係啊，箍住咗喺入邊啊，最肥嗰嚿肉，跟住又唔會走光，358 3個顏色，白色、灰色同埋呢一個嘅黑色。同埋唔會好短啊！真係。係啦，今次呢個我着到，上年嗰個係唔敢試啊。試都唔敢啊，因為真係實在太短啦。另外新翻嘅 T 恤，性感嘴唇 T 恤，靚啊呢件。仲有個黑色嘅好似。係喺嗰度。係咪都係328？係啊。仲有呢一件，超大件，完全係冚晒咁樣嘅。本人係169cm，都係可以冚得晒。啱啱好冚到咯，仲有個黑色，識唔識得落單啊？落單係 cap 圖跟住 inbox 我哋。朋友仔，如果咧入咗錢咧，新朋友仔唔使擔心㗎，我哋會覆你㗎，係啦。入咗錢就唔係啦，你邊度落單就邊度覆你嘅，係就覆得慢少少，係覆得慢少少啫，會覆嘅。就唔使WhatsApp 我哋唔同我哋講，如果唔係我哋就會好唔會走數㗎，放心。同埋我哋放星期日㗎，所以咧星期日我哋就未必會覆信息啦。係啦，係因為星期日咧真係好忙，你湊住個仔咧覆唔到信息啊。係啊，咁就係咯。例如我哋可能星期六日咧就會慢啲咯。好，跟住咧呢個灰色啦，我着咗灰色啊，灰色都好正啊！呢一條裙應該都好多靚女訂啦，咁我應該聽日我都影下啲相俾大家，補翻啲相先，咁就俾大家睇清楚啲啦。咁呢一件嘅 polo 咧係新翻嘅，啱翻嘅啫，同條裙一齊。等我寄翻個夾先。好。呢一個係藍黃間嘅短袖 polo，咁佢咧唔係一件好 oversize 嘅 polo 嚟嘅，即係佢係比較我咁樣啦揭落，佢係比較啱身少少嘅，即係唔係呢一隻咁 oversize 嘅，即係啲細粒人友善啦。係啦，呢個係細粒人士友善，但係呢一個咧係超級大件㗎嘛，呢個係成條裙咁樣㗎嘛。
點解你唔攞呢個？佢都好啱你。係咯，點解我冇攞呢個？我覺得呢個係你會着嘅。我都會啊，係咯，幾靚。跟住呢一個係細件啲嘅，同埋個料咧係比棉質厚少少嘅，即係佢係有質感嘅一件 polo 啦。咁咧我就襯咗呢條新嘅片裙啦。咁其實你可以攝入去着嘅。好似上波褲咁。唔使驚。咁佢就會咧再 young 啲啦，成件事。係咪？咁又可以攞出嚟着啦。咁今年個新片裙咧係可以攝衫喎，因為咧佢好舒服。上年嗰個太低腰啦，真係。佢改良咗之後，呢個100分喎呢條。同埋我自己都想要個灰啦，因為好好睇啊，就咁樣襯。同埋你個肚呢個位咧，你唔會覺得佢立住啦。總之成件事係改良嘅加強版咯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佢哋係同一間嘢出㗎，即係佢自己可能都覺得要改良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咁樣着都好睇。呢件 Polo 298，跟住呢個係358嘅啫。咁兩件咧就會減20，跟住而家4件咧就會減50，跟住5件咧就會減60。80係咩？6件係要減80㗎。哦，5件就係減80。如果你買個8件咧就減200㗎啦，超抵。咁係衫褲鞋襪乜都得。咁跟住你可以孭個袋仔啦。呢啲袋我哋都有得賣㗎。係啦，咁啊，哇！呢件 Polo 都幾好睇，同埋佢個好容易着啊。好。上次洗咗縮水嗰件我拎咗翻屋企，係咪真係縮咗？係啊，真係縮咗10 cm。我有翻嚟度過，但我未着。佢係咪咩啊？佢係咪乾過嚟嘅？佢話冇喎。哦，係。但佢要翻嗰件咯。嚇？要翻嗰件？係啊。咁搞笑。咁佢話佢真係好中意，佢話佢最多手洗喎。佢可能冇機洗，好好笑。咁我咪有寄咗俾佢咯。我幫佢度過真係爭10 cm，啱啱好咯俾我。即係我冇咁高啊嘛。可能佢都係大粒日線，幾好笑咯！好安靜啊！我哋今日好安靜。兩邊都係13個人喎，咁啱嘅位。咁慘，唔係應該係冇人，唔係應該係未 update 到。因為係 delay 咯，delay no more。都係因為 delay 啦。想試下呢件 T 都未得閒試。想落單買嘢就係 cap 圖，跟住 inbox 我哋，咁我哋就會覆返你。喂，呢件 T 都靚，係啊，幾好啊！喂，想唔想睇我哋試呢個？我試唔到。我試過嗰日，呢套翻咗啦。之前現場間有冇現貨？深藍好似仲有。有啊。係啊，有啊。有個公仔着住咗。深藍係咪都仲有？有啊有啊有啊。有啊有呢件啊？唔係喎，佢好似買咗嘅喎。係咪講呢件啊？係咪講呢件啊？有啊。有現貨，3隻色都有。另外粉藍色着住咗係公仔，你可以撳落我哋個 page 度就會見到啦。係咪講緊呢個？係咪講緊呢個？應該係咯。長環間有冇現貨？唔知係咪？係咯，應該係呢個啦。呢個係好大件，好韓係咪呢啲？ 5月優惠？而家都仲係4月優惠。係咯，而家先4月，點會有5月優惠？下一次 live 就5月優惠啦，但係我哋都未知係咩優惠嘅。因為我哋 free flow。頭先嗰件 Polo 超長嗰件係338係嘛？係啊338一樣咯。唔係喎，呢件短係298。係啦。喂，呢件都靚喎，呢件阿 Goffy 着緊白色，呢個係紅唇烈焰嘅 She is Art， 係咯，幾好睇喎呢件。幾特別咯，幾型啦，同埋佢 cutting 咧好大件啦，跟住我入邊都係襯咗灰片裙，咁樣着都 OK， 同埋呢一個 cut 咧係大好多，即係俾大家望下個 cutting 大好多。咁樣睇我哋試呢個夏日 Fiesta Summer Collection， 交俾你。都好難 carry 嘅，我希望我試過㗎啦，其實呢個。其實要襯波鞋先好睇嘅，不過拖鞋都得。佢有3隻色嘅，其實係好靚嘅。佢係毛巾質地，我陣間會試俾大家睇。沙灘嘢啊！係啊，沙灘嘢啊，你去船 P 啊，去旅行啊，呢個其實佢條褲 OK 嘅，夠長㗎，係啊，夠長。條褲係咁長，同埋佢夠高腰，其實係可以試下嘅，但係都真係唔好。要着褸咯，我着完都要着褸咯。你試啊，快啲！我而家試用啊，試咩色？試紅色嗰個分杯嘅啫。係咯，我
我試綠色咯，綠色啦同埋我試咗粉紅色啦，我已經唔好啦，都唔係冇嘅，係我覺得一言難盡咯，只可以講。我試過㗎啦，我試一試呢個先。我哋今日係4月最後一個 live。其實呢個綠都崩妹。咁我哋4月最後一個 live 咧，個 promotion 咧都係跟翻4月嘅 promotion 嘅，2件減20，4件減50，8件減80，啊唔係5件減80，8件減200。跟住咧買滿1288咧係送爆單巴 top 一個嘅，跟住咧 VIP 咧就係95折之後再 join 呢個 promotion，唔係唔好，係一言難盡。係，即係我都想睇。你係咪形容得好好啊？係，總之就一言難盡。我覺得你得㗎，你試下。你呢條褲好似冇咁緊喎，嗰啲。我條褲會冇咁緊啊。因為粉紅色條腰好似有啲緊，就係我覺得直咗啊。可能你呢2日瘦咗咯。係咯。有冇機啊？跟住我仲想講咩咧？唔記得咗添。我見個韓妹着得好靚，你都可以㗎，你都得㗎。但我發現個韓妹應該米八高咯， 1.8米高，要住一條。咁應該唔會着得靚喎，1.8米但係高。佢着得條腰勁瘦，哦，咁係因為佢條腰瘦啫。因為可能 P 啊。係咯。但係睇下係咪一言難盡。唔係都幾好喎，冇乜嘢啊。係咪？可能覺得你着有啲鬆添喎。唔係嗰日冇咁鬆㗎，呢條特別鬆咋。哦，呢條係真心特別鬆嘅，幾好喎。真係㗎，OK 喎。咁想我哋試下啦。我而哋家着緊呢條褲緊唔緊啦？唔緊。唔緊，都鬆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我本身啲肉泡泡地咧，咁都唔係泡泡地，都幾泡。咁佢有少少必肉，因為我本身肥啊嘛。咁有少少都但係 OK 喎，佢唔緊好似綠色冇咁出事喎。係咯，有冇睇到一陣冇？有。喂，OK 啊！呢個唔係呢個一言難盡咯，只可以咁講。但係綠色幾好睇喎，佢咧係條褲係比較低腰同埋長㗎，即係佢係叫咩啊？呢個叫做唔係短褲咯，佢係大短褲咯。咁就如果你條腰肥拉高啲咯，好似我咁，就唔好露腰啦。索性，但係個韓妹咧着到條腰勁瘦啦。首先就係、我估話，我認為其實本身咧係要咁樣着嘅，即係露臍露腰咁樣。但係你呢度好鬆喎。咁樣着嘅，本身個韓妹都係咁㗎。哦。即係沙灘碌嘛，同埋入邊用咗魚貼咯，所以放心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條腰勁瘦就可以咯。佢應該係放你咁樣低腰着嘅，好型好沙灘嗰啲碌咧。但係游完水又可以攞嚟抹身。係啦，因為佢係毛巾嚟㗎。毛巾料嚟㗎。其實係好靚㗎，有客要咗紅色咯，我自己覺得3隻色都好靚。但係我覺得可以，如果你即係上一套着得分開着都得咯，因為佢條短褲咧本身襯 T 恤都好睇，即係譬如你着條短褲襯你而家呢件咧都好睇㗎。你試下換條短褲啊！哦。因為我見過 model 係着住呢件 T 襯嗰條短褲咯。其實係好睇嘅，因為咧，即係當然要夠瘦咯，我都唔得啊，條腰生完鬆飄飄。好襯呢件衫。係個 model 係咁樣着㗎，所以我先攞咗。同埋呢套嘢我哋賣得唔貴咯，398咯。因為咧佢本身係毛巾質地啦，真係貨你咧去沙灘着嘅。咁其實係幾型嘅，因為咧係好夏天啦。其實你分開着咧呢個 top 襯牛仔褲咧，其實都 OK 㗎。即係你可以襯咁樣一條長牛咧，其實都好睇嘅，即係都型㗎，係啦。咁就如果你去沙灘，你咪咁樣着咯，或者你去泰國嘅時候，咁跟住你出邊佢條褲唔緊喎，唔緊㗎，舒服嘅喎。出色㗎。我想挑戰下件衫添喎。你試下，咪着喺出邊啦！你着一件 T 出邊，粉紅色靚。其實3隻色我覺得都各有各嘅靚嘅，即係你譬如你去到夏天去，舒服喎佢條褲。係啊，其實條褲係好舒服㗎。本身個韓妹係咁樣襯咯，咁我見到話好靚啊入先，但我想象中長咗嘅條褲，因為個韓妹應該成
1.8米高。咁你可以加件防曬衣啊咁樣咯，去海灘咯，去 beach 啊！呢個係 go to the beach look 啊 beach look 係啊 beach look 用美容，咁樣咪好睇咯，即係你可以咁樣襯，咁樣襯都 OK 喎，係咯，係咪啊？嗯，跟住或者你分開着咯，好似 Goffy 咁樣攞嚟條褲襯 T 咯，因為條褲咧其實單買都好靚，因為佢係沙灘料嚟㗎。我覺得就咁齋條褲都好靚咯。其實粉紅色都好睇，粉紅色我就 po 翻 model 相啦，因為我着呢個粉紅都唔係話唔得嘅，不過就一言難盡咯。但係粉紅係我開頭覺得最靚嘅顏色嚟嘅。粉紅係。係啦，跟住綠色就會中性啲啦，即係可能我哋啲黑皮咧就會好啲啦。跟住紅色咧，其實佢襯 T 恤咧，我就覺得好靚。當時個韓妹着，跟住我就入咗咯。咁呢一套沙灘 beach look 咧係398嘅啫，咁係超抵嘅。咁呢個 top 咧其實係毛巾料咯，好靚㗎個料。咁呢啲你喺香港係唔會買到咯。係啊，真係比幾特別嘅一套 set 嚟嘅，都好睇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想試咧，係喎。試下個波點先，你等我一陣啊！呢條波點褲，我都想挑戰下。咩？算啦，都係。你着喺出邊咯，將件紅色。你啲韓妹都係咁着。係啊，而家好興我見佢哋。但會唔會太花咧？好搞笑！你睇下我自己又喺出邊。波點，唔係着件窄少少嘅，不過係。跟住即刻啲人 unfollow 我哋咯。有咩料啊？佢哋係咯，黐咗線喎！佢哋好似受咗啲咩刺激啊？不過着唔到啊！我應該上身唔知着唔着到咧，好緊咯，可能會。其實唔緊嘅，但係就短咯。腰高啲條褲咪唔短咯。係啊係啊。有冇人想睇啊？你可以咁諗咯。如果有人想睇，我就試啊。但係睇咗要買咯。齋睇唔到錢。我今日啲心情好差，我而家覺得自己個樣好差，點解會咁樣嘅？科目排卵期啊，你哋會唔會㗎？會唔會咧排卵期嘅時候咧，覺得自己睇自己好唔順眼，睇呢個世界全部都係唔順眼？我會，尤其是個老公，即係佢做乜都係錯。係佢做乜都係錯嘅，佢最好消失喺我嘅 area。總之佢企隔好辛苦嘅，其實做女人真係，唉，下世要做男人。係啊。飲啖水先，有冇嘢想睇？有冇嘢未睇清楚？靚啊！呢套係咪？靚喎。係啊。但係嚟幫我拉喎，哎呀哎呀！唔係因為呢條褲咧。你唔係拉晒啦咩？未啊。我拉直少少。好驚啊！彎低咗。係。哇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黑色咧冇白色咁緊喎。但係我都着唔到。唔係因為佢呢個位好貼啊。係啊。但係咧，佢係有彈性嘅喎。有少少長緊。係啊。咁我咧就特登襯咗條波點褲啦，因為條波點褲咧綠色賣鬼晒，仲要唔夠賣喎。但係黑白色咧得一個人係咗即係阿波點係阿婆綠咯賣晒。阿婆綠係嘅第一個 section 啊嘛。係啊，跟住竟然黑白色冇人買喎，我覺得黑白色係好靚咯。嗰時特登着個綠色，我以為甩咗條髮片啊，我唔喺度喺 friend 度。戴咗假髮啦！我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好好笑，呢一個髮片有冇人有興趣？好好笑。我咧戴咗個前音咯，係咁樣㗎，咁樣一條前音。咁咧佢係貨咧本身，我紮頭髮咧就會好似有兩撇須喺前面咁啦，扎扎咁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同埋可以墊高個音咯，好好笑喎！跟住我仲有一個仲好笑，我俾大家睇先，見係你哋空氣劉海，係啊，咗呢度呢度。誒空氣劉海，唔係呢個冇咁 burst 呢個，咁我冇咁。呢個好好笑，唔係呢個好笑啲。即刻變咗，死啦！嗰個叫咩啊？空氣。
我有冇要試啊？暫時未啊。有個 T 恤啊，我試嗰件啦咁。好多 T 恤啊。我試。咁我咧買一個空氣劉海喎。你玩住。我要試俾大家睇啊！早媽咪，早啊！咁多頭髮都似我好少頭髮㗎，見到前陰幾少啊？好似脫髮咁樣㗎，好核突㗎！佢啲頭髮係假嘅。我啲頭髮係假㗎。薄髮。哇！呢個好笑，呢個咧係空氣劉海喎，試俾大家睇啊！哇，好好笑啊，真係！但係你唔好笑啊，佢好真㗎喎！你睇下，係咪好笑啊？係咪好真啊？呢個少少啦。幾件新 T 去嘅。係咪 OK？邊幾件啊？新翻嗰幾件。你擺咗邊啊？新翻。好似個花咁樣嗰件。哦，我擺喺邊啊？呢款。喺度。我呢個好搞笑啊！呢個。我笠呢件咪得咯。係啊，好靚㗎。都 OK 啊。係咪好笑啊？呢個新玩具係啊，但係呢個係空氣劉海喎，哇！即刻個樣咧罌咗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但係好方便㗎喎，佢係就咁樣咧，拔落去。拍落去㗎咋，新頭帽。你哋有冇人有興趣？希希打俾你，唔好理佢住。我可以 send 條 link 俾你。佢啲髮質幾好喎，等我翻去再研究下點樣用先。呢個我仲未研究到戴上頭嗰次咯。我仲未研究到，咁但係呢個幾好咯，即係呢個係自然咯。佢另外有個唔自然嘅。你有冇想唔想睇個唔自然啊？好好笑。呢個係自然嘅，但係呢個會有啲穿崩咯，唔得咯。呢個好好笑，呢個真係。我呢排見啲人好興咁樣戴呢啲嘅髮片，新玩具。做咩？希 B。喂，講翻件衫先。咁咧呢件咧係新翻嘅一個出 top 啦 ，low cut。咁咧其實佢本身係有個白色嘅，咁上次都係米黃。喺佢邊，好多靚女都買咗嘅。因為咧佢個米黃色咧係好靚嘅，好 casual 嘅。咁本身咧佢個料係一個麻布質地，咁係會再挺身啲、硬身啲嘅。後邊咧係咁樣拉鏈，個 quality 超好嘅一件 two top 啦。咁但係咧佢呢個位咧係有少少窄嘅，咁所以咧大家着上去嘅時候最好問我哋攞 size chart 啦。咁但係佢後邊其實有橡筋，係有少少。咁都係會有彈性嘅，即係佢個拉鏈係咁樣嘅。咁我上一個 live 咧有着過米黃色啦，咁都好多人買咗嘅。咁黑色咧又翻埋啦，咁所以我今日就着咗黑色。黑色咧就再瘦啲啦，咁同埋佢有條裙仔咁樣咧，着到成個人都好瘦喎。係啦，咩尺寸呢個度一度先。因為 Goffy 着到，啱啱着過咧就着唔到啊！着唔到喎，係啊，喂，呢個個頭真係好笑。我等我試下再整好少少先。我度啊，度個米色啊！點解我着唔到嘅？定係我擰轉咗所以着唔到就？係啊，你係咪擰轉咗啊？係啊，我擰轉咗嚟。試多一次。我試多一次啊！30嗱，未拉係30。最頂最邊呢個位，如果拉盡，我應該着到㗎。點解我咁？你應該着到喎，因為佢呢度可以拉㗎。你着咗先，我幫你拉啊。因為要人幫手拉㗎。而家叫 Goffy 試下先。你拉盡啦。係咪咧？話度埋。係啊。拉盡係34個夾係34，即係呢個位34。其實我而家着係都 OK 嘅，會有少少想啱啱好咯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咧最好係呢個位咧，佢個高度咧收副乳收得好好啊。同埋你見到佢個實物咧質感就知道佢非常出色。咁腰呢個位咧其實唔緊嘅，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大家都會着得到，因為佢呢個位尤其是係可以冚住，直頭係當一條裙咁樣着。咁我咧就襯咗呢個黑白波點，其實呢條褲咧係好正嘅，呢條褲真係
舒服，我唔識講。仲要咧好鬼瘦咯，係啊！呢條褲啊，呢個 top 呢個 top 貴嘅300幾錢？388。嗯。跟住係咪咧？我唔記得咗條波點咧？係咯，波點就358，但係呢條波點係真心好鬼瘦，同埋佢係完全着得上係冇負擔，然後個肚腩係平平嘅。咁你可以咁樣一套咁樣襯啦，咁樣你就會 casual 啲啦。我個空氣劉海整咗係咪好啲啊？好笑。同埋而家興唔係同埋咧，你整咗個空氣劉海，你前面紋唔使 set 頭咯。啲㗎。我覺得係咯。咁我試翻下。你試下黑色。係。我講埋呢件衫先。呢個可以就咁笠個黑白色。係咯。你笠埋。跟住就。因為你黑白色襯我呢條褲都係住。哇，好襯啊！其實佢係係一個 bra 咯。佢係 bra 定係眼鏡啊？你見到佢係咩？你見到佢係咩就係咩咯。但係佢個 bra 係短嘅。係啊，好得意哇！我呢件衫同呢條褲好襯。完全係一套啊！好得意啊！呢件衫啱乜處？呢件衫都係呢件衫平啲嘅298。好。298咁咧，佢就同我呢條褲係同一間嚟嘅。好襯喎喂！好搞笑啦！如果我咁樣着出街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呢件 T 係着到個人勁瘦嘅喎，佢係真係好瘦喎。然後佢亦都係開叉啦，跟住你就可以咁樣呢個波點襯呢條褲啦。嗯。喂，好襯喎！好襯。我都想攞一套，超舒服咁樣着係100分。試啊！咁樣着出街100分。我試佢。好瘦，你試下。我試下。試嘢。加油！你試下，你可以襯嗰條短褲，新翻呢條短褲。我哋翻一條新嘅短褲。咁一陣間先，我今日畫 smoky eyes。呢條邊咧？呢個298就係呢個好潮啊！呢件係潮 T。大家食咗飯未咧？可以同你傾下偈。頭先有人話排卵期係心情好。係啊，好差，我都會咯。跟住仲有呢個都係新翻，呢個都好靚，呢個一陣間我都會試。呢個係新翻嘅low cut 啊！你食緊麥當勞，我食完咯。我要想講下麥當勞新翻嘅呢一個，大家食咗未啊？呢個係抹茶麻薯三角批，好香喎！我未食啊，一陣間直播完食先。佢係真係三角形嘅喎，入邊係抹茶同埋麻薯。哎呀，爭啲跌落嚟啊！我仲未食，因為啱啱食咗6件麥樂雞，再加一個炸雞髀。一陣間試埋呢一個，呢個係新嘅，唔知好唔好食。個樣好似好好食，所以我忍唔住加咗。呢一套靚喎，呢套會肥肥，早啲食就唔肥咯。如果你太晏食就唔得，即係你早啲食，咁你咪可以今晚唔好食咯。咁你咪你而家試一次拉啦，我幫你嘅。我覺得都未必拉到。試下先，試下先。但係佢唔難着嘅。哇！得唔得啊？好似東華三院嗰啲表演。如果拉到，就大家捐2000蚊。肥肥企雞蛋咁啊，大佬！我幫你掹下邊。每日唔好引我笑啊！爭少少啊，少少，爭少少。喂，會爆嘅其實。唉，笑死！真少少，真少少，你縮一縮得唔得啊？點縮啊個胸？你俾少少力，一爭少少，好少咋？得，得唔得？其實得㗎，
㗎，不過要揾到個人拉咯，即係要4個人拉咯，着件衫。照出啊！喂 OK 啊，爭少少咋？辛苦啊，真係。東華三唔係人院。哋唔知冇開聲就唔知我哋都做緊咩。唔係我呢個唔係一爭少少就真心，你俾我拉埋佢啊，其實 OK 嘅。唔好夾到我啲肉。冇，我揾隻手墊住，係你幫我拉住呢個位先。拉住呢個位，好。嚟。係。嗱，幾輕鬆。好好笑。喂啊，好好笑。拉到啦，大家捐100萬啦！噔。黎明用鐵箍咁啊！肥姐踩雞蛋呢個好笑，有畫面啊，大佬。有幾多餅？踩咗幾多盒雞蛋？我頭先呢個你着到㗎嘛？呢個。呢個着到，呢個。咁我着白色先。我頭先我自己着係着唔到咯。但 OK 喎，要好4個人咯瘦喎，係咯要4個人幫手拉咯，但係唔係，其實拉到嘅，但係因為佢咧點講啊？點講？佢拉到㗎，因為佢呢個布料冇乜彈性。係。但係佢又做咗少少橡筋喺後邊，係我瘦多少少就拉到。你要揾人幫手咯，係，不過有啲凍唔係你嘅問。題，即係你件褸嚟着一着先。唔係你嘅問題，好凍啊！係件衫嘅問題，嗯，係咪啊？都着到，着到都幾瘦。都瘦㗎，辛唔辛苦啊？好凍啊！唔辛苦㗎嘛，同埋條腰都唔窄㗎。條腰都唔窄嘅。係啊，同埋佢個質地好厚啊，係。個所以質地幾好。舒服嘢，睇落去好似好瘦咁添啊，係咪啊？覺唔覺得？係啊，好着住可以食少啲，係。瘦，又唔係唔係喎，佢都唔肥嘅，因為我肥喺呢個位啫嘛，㗎喎。所以佢完全食多啲都唔怕喎。我呢個位唔肥，有冇瘦咗？有冇？哇！好凍啊！呢度個冷氣。使乜食一食啊？肥姐柴雞蛋，你哋出咗世，出咗啦，出咗世啊！咩出咗世？佢哋個客問我哋肥姐柴雞蛋，我哋出咗世未啊？出咗啦！出咗啦我哋咁細個咩？咪係咯，我都想我未出世啊！我都想啊！我都想，我淨係識欣怡咋。哇！但係佢咁樣係幾瘦喎？好瘦喎！係咯，可以攞喎。哇呢啲衫又係要好靚喎呢條開門口喎。襯呢條褲100分喎，哇！好多肉逼咗出嚟襯啊！埋我呢個人妖嘅造型，頭髮逼晒出嚟啊啲肉。40 kg。咩40 kg？想睇肥姐踩雞蛋，着住可以食少啲，唔係唔緊㗎。呢個係新嘅 low 卡波點啊，今年好興波點啊，100分波點，咁咧就新，呢件舒服喎。我中意着呢個多啲喎，因為呢件咧 casual 啲啊，一碌就係啦，因為後邊係唔需要拉拉鏈。係啊，自己搞得掂，唔使揾4個人幫手。係啦，唔使揾4個人幫手，同埋佢係有橡筋有彈性，嗰時都係一着就着到啦。係。係啦，咁呢個係白色，同埋佢個質地咧係有2層㗎做咗，咁所以咧佢都會舒服嘢嚟嘅。不過可能好瘦嘅人咧，你就問一問我哋攞個 size 先，因為驚你跌咯。嗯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唔係好瘦，所以我哋晾到咯。嗯。係啦，喂，呢個好睇喎，咁樣襯，同埋咧佢係一個裙擺啦，再襯呢個裙擺啦，係咪啊？好多裙啊！係咯，好有層次啊！好似着一條裙咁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咪好睇啊？嗯。你試下個黑色，好啊。跟住你可以好似我咁樣襯呢個闊褲。咦，我襯黑色嗰條可以啊，有繩嗰條。呢條我係，或者呢條你着應該都瘦，呢條我着過啦，係咪？開咗咯啲繩。係好似係。呢個咁樣一套題啊，係啊，着完變40K 啊！我哋而家。喂，唔係喎，呢條褲都未講埋先。啊係喎，寫緊帽先。呢條係講埋呢條褲先。呢條係新翻嘅牛仔短褲，大碼着到，但係有啲緊。我着到大碼，但係有啲緊。但係我覺得佢個 cut 幾靚，幾顯瘦。但係呢個位有啲。我係中意呢個淡啡色，好靚。睇唔睇到啊？各位，
陣間 Lily 再着。不過話俾大家聽，我係着到大碼，喺後邊有少少脹緊腰，所以我着到失陪一陣。係啊，呢條係新短褲啊！我開翻個拉鏈先。嗰條新短褲好靚啊！等陣間試下先。OK 喎，容易喎，棘住咗呢件衫添，sorry。哎呀！啊，我有衫啊，係。係啊，你有件 bra 喺入邊得，哇，好容易拉啊！上，如果係咁容易就好咯。其實唔難嘅，可能你啱啱未知好啊。咪應該要掹低啲佢。係啊，哇！呢頂帽咧好好賣，我想講。呢個啡色咧都非常之好睇啦，咁3隻色嘅，我知道有啲靚女訂咗藍色啦，咁都陸續翻緊貨，會出貨俾大家㗎啦。上身有咩色？有黑色，而家Goffy 會着個黑色出嚟嘅呢件。咁上次直播嗰一件咧係呢一個波點，就有少少唔一樣，細啲咁。上次直播嘅波點係呢一個款，佢嘅藍色咧係瞬間俾人 KO 晒嘅。咁其實咧白色都好靚嘅，咁呢一個係麻質嚟嘅，即係會 casual 啲。咁我呢一個咧就係棉質嚟嘅，棉質咧就可以好 casual 啦，又可以好 elegant 嘅，即係如果你襯條絲質嘅長褲俾佢咧，咁就會比較 elegant 啲。但係如果你襯，譬如好似我咁樣襯棉褲咧，咁就會休閒啲。咁呢個係上次直播嘅款，呢一個咧就係今次直播嘅新款，就係波點 low cut，同埋呢個係舒服嘅，係啦，佢係將你嘅呢個富裕啊，我係叫富裕強啦。咁咧佢係遮到凹陷，有冇膠帶？梗有啦，有冇啊？問得好啊呢個問題，冇喎，有後邊。冇喎，但係又好似有咁樣嘅。總之佢唔會跌落嚟咯。我唔跌，你都唔會跌㗎啦，應該冇喎，冇膠帶喎。但係舒服嘅喎，唔識講，即係唔會左甩右甩咁樣咯。即係你着咗上去，你會覺得係舒服自然的、瘦瘦的。哎呀，呢個同埋呢件咧係比上年短啲㗎呢個款。好瘦，好高貴哦！真的嗎？真的。你呢條褲整好啲，唔好索嘅，係咯，索咗就好短，加甜。我呢件舒服啲。係，我覺得呢件舒服啲，某程度。但係啱啱嗰件係高貴啲咯，呢件係 casual 啲嘅。今次呢件會着到啊！自己搞得。今次呢件着到。自己搞掂。你越嚟越瘦。唔需要4個人幫手。係，呢件我而家都笠落去先。呢件係上次直播嗰件，其實呢件瑪麗蓮夢露都靚㗎。我今次依件會着到。着到啊！佢係阿 Micky 啊嘛，係 Micky。着到啊！我都着到。呢件係瑪麗蓮夢露啊。呢件。係啊。呢件波點係咪？其實呢件你都着到。298。呢件我頭先有試嘅，都係。都唔得咩？係，我唔知係咪又係調轉咗。唔會咯。唔係啊，可能我調轉咗咧，咁我冇位擺個胸啊嘛。個位個胸好鬆嘅喎，你試下。你應該試下。我幫你。我睇唔到喎。係啊。因為呢個咧就要扣咯。因為呢個個胸好鬆。哦。其實我覺得我着都 OK 嘅。係啊，冇咁肥嘅其實咧，可能你哋會覺得自己好肥咧。就唔敢着 low cut 啦。其實咧 low cut 係會顯得個手臂啊，所有嘢冇咁粗，冇咁大嚿，會歐美啲嘅。因為我本身手臂咧喺我成個人入邊咧係最肥嘅。咁我都一係咧，我係着唔到點講？一係我就着唔到嗰啲叫做咩背心，着唔到粗帶背心㗎。我一着粗帶背心咧就會好 focus 咗喺我個手臂咯，咁但係我譬如着 low cut 啊呢啲咧就會冇咁大隻咯。呢一個咧嗱，呢件就係上次直播嗰一件啦，咁我入邊着個 low cut 啊，所以我而家攝低啲先，咁樣嘅都好好睇啊瑪麗蓮夢露。咁佢咧最好係咩咧？佢呢個位啱啱好遮住個褲乳，咁但係呢個咧係有
有束腰效果嘅，因為佢後邊係要拉鏈，係啦，呢個要拉鏈，即係好似有個鋸度咁。同埋咧送咗呢一個嘅髮箍，非常之靚。講咗呢件 low cut 幾錢先？係喎，呢件 low cut 298，哦，好靚喎！你着呢個平啲喎呢件。係啊，跟住你呢個係，都係298。你呢個都係係啊，有髮箍同埋冇髮箍。係啊，咁平嘅。你呢個有藍色㗎嘛？係啊，藍色要訂咁樣咯。連埋個髮箍。如果呢度加翻個齊音，會唔會嚇死人？你試下內有好唔好啊？喂，好笑啊！啲球嘢，俾我試下先。呢件都係298，哇好抵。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喂，好騎喎！喂，唔得唔喺得唔得！度自娛啊！哇，我覺得我着呢個咧睇落去瘦好多喎，唔係瘦少少。大家有冇同感？跨裙啊，唔該。有冇充值啊？我哋試嗰個。喂，得唔得啊？呢個掂啊掂啊！見唔見到個顏色係一樣㗎？我已經變咗第二個人啊！我綁咗呢個。喂，好好玩啊！呢個，跟住我而家試下呢個俾大家睇。呢個咧係兩側音咯，試下先。佢係咁喺度自娛咯，自己同自己玩緊。我呢件係舒服，完全冇難度，着上去。係啊，我着住咗2件喺個身度。我幾時可以着2件喺個身度？你可以。我都想。我呢啲要開門口喎，呢啲衫。我上年嗰件我都好中意着啊。呢件幾多錢？我而家着緊呢件298。少量現貨啊！少量現貨，係啦，想要現貨就要快啲落單。頭先拉鏈嗰件去咗邊啊？攞翻出嚟先。咦？呢一件咧就貴少少，呢件就會貴少少，因為佢嘅質地各方面都唔同嗰個層次。係啊，唔同層次。係啦，呢件就388，呢件388。我而家着緊呢件就298。黑色我要呢件啊嘛，係咪啊？邊個？快啲 inbox 我哋，阿 Micky 啊，快啲 inbox 影我靚啲得唔得？我 hold 耐少少。喂，我呢個好笑喂，得唔得？呢兩劈音得唔得？哇，好 girly 哦！唔得，好難整啊！佢喺度玩緊。Goofy 好靚，多謝你啊！你都好靚啊 Polly。Goofy 今日唔開心啊，唔知點解。Goofy 今日排卵期。Goofy 今日排卵期，我個人咧好唔開心啊，好辛苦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再排卵啊？排卵期真係好辛苦。係咯，點解會咁？喂，得唔得呢個音？好，我換衫先，好就 keep 住呢個音咯。好 keep 住呢個音。跟住你可能要幫我除先。跟住我換其他嘢先。我換呢個先。仲有呢個 Betty 啊，我想講超好賣咯。我哋上次着過，兩隻色都賣晒啦。我都着到呢件。係啊，超好賣。呢件都係298咋，個料咧個個着完都話勁瘦啦。係啊，而家着呢個先去試下。又話勁瘦啦，又乜又剩咁樣，係咁。未啊，未嚟 M 啊，排卵期未嚟 M。係排卵期。嚟 M 都要講俾大家知係咪？呢啲我哋自己私底下講。咩蜘蛛精咁？呢個頭啊，係咩？係咪我呢個頭啊？蜘蛛精咁。你同佢一齊玩啦，開心啲。邊個啊？邊個？個音搞唔掂喎。個音咁。Echo Chan 問好，問啲咩？問件衫，呢件衫係298。條褲，呢條褲有灰色有黑色夠長嘅運動褲，上面 elegant，你下邊就可以休閒啦，係咪咁啊？Lily？係啊，今年興咁樣着。係今年興係鳩着，唔係唔係點樣講啊？個求其搭啊係啊，casual 搭配懶人係啦。風格你上邊 elegant，你下邊就 casual 咯，着波鞋啦，咁你就會顯得冇咁隆重啊，隨性啲啦。但係如果咁當然啦，你去啲好 grand 嘅地方，咁你就要襯翻啲 elegant 啲嘅嘢咯。條褲係398，呢條褲398。
個音搞唔掂。邊個講搞唔掂Micky，嗯，我今日個樣好殘，唔知點解。其實冇變過，定係我自己睇我自己？你自己睇你自己。都係因為排卵期啦，都係因為荷爾蒙嘅影響。都係因為先生嘅錯。啊，波點襯恤衫都係冇㗎嚇，會好唔係波點襯直間都係好出事嘅，千祈唔好。係啊，喂得唔得？哇！好唔好睇啊？哇！一言難盡啊！喂，唔係核唔核突先？有冇逼咗嚿 call 機出嚟？都冇嘅，但係會牛仔褲會好啲。我見啲韓妹係咁樣襯試下咯，可唔可以再高啲？你係我會唔會係唔夠手？即係冇嗰個 curve 啊，變咗咁樣，變咗咁樣。會唔會勒住啊？冇喎，好舒服喎。好勁啊！佢出咗件好勁靚嘢啦。喎！好想剪 Lily，好想剪咗 Lily 個蜘蛛精音。唔使剪㗎，唔使剪㗎，就咁得出嚟就㗎。得㗎。咩先？我覺得係因為呢條褲唔係咁襯，係咪啊？係，我覺得呢條褲可能呢條會好啲。係咯，我而家去換一換先，唔好意思。有冇喺度？有。應該着翻黑色會好啲。咪有條係有。我真係覺得我着呢件衫仲瘦過平時，我可以就咁着。大家有冇咁樣嘅諗法啊？有冇同感？黑色長運動褲，我呢條運動褲係有灰色㗎。係啊，之前你撳入去我個 page 就會見到㗎啦。係啦，長運動褲。咁好睇得唔得㗎？佢咧呢條運動褲咧，佢係有個耳仔俾你穿皮帶嘅，係啊，係啦，所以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好少少靚㗎呢 detail 條運動褲，得翻幾條喺度咋？係啊，要就要快啦。長運動褲係398。好，喂，我咧挑戰咗呢一件嘅最新嘅嘅高叉 top 啊嚇！佢話我着咗呢件衫變咗50 kg 啊，係咪好瘦真㗎？喎，真哇！咁我要係。一年360你要攞晒兩隻色，我覺得。我要一年360日都要攞晒兩隻色。咁呢條褲好正㗎，我同高兒長同一條褲。咁咧佢係有條帶嘅，本身連住嘅有條帶。呢條係繩。啊，呢條繩。咁你可以用翻呢條繩啦。係。係啦，咁又用又得，唔用又得啦。同埋佢入邊係珠地嚟㗎。呢一條冇咗條繩。我好似唔知劈咗喺度，上次我試完。咁你可以咁樣啦，用繩又得啦，唔用又得啦。我着咗呢件好勁喎！呢件堅嘢係咪啊？佢真係咁㗎！韓妹今年好興啊，真係好難買入唔到啊！我好想入一件係着得好睇啦，咁都 OK 嘅。其實佢上一次入咗一件啡色㗎，但係嗰個叉但係嗰個不喺呢度，堪入目。跟住塞咗俾我咯。係啊，你有冇着啊？冇啊！而家着嚟做乜鬼啊？黐線！唔係，真係好難着，但係今年真係太興啦，所以我都忍唔住入。之前都有嘅。其實係我個人問題，未必係件衫問題。如果你假設條腰係有呢條瘦冇啲身材好好啲咧、嘅靚 friend 女？啲咧就會得咯，同埋呢條嘢要再低腰啲咧，因為我見啲韓妹係咁樣嘅，但我唔得啦，因為咧啲毛。冇啊，佢係有個底㗎，佢係咁嘅，其實佢係 body 嚟㗎。嗯，咁俾大家睇先。攞件白色出嚟睇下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個係 body 嚟㗎。佢連埋嘅，哇！去廁所好麻煩喎。啊，唔係喎，係啊係啊有得扣嘅，佢係 body 嚟㗎。有得扣嘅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咧，佢真係夠高叉啦，真心，佢真係夠高，係啦，因為真係放佢咁樣着嘅，但係佢係冇箭㗎嚇，咁你要自己加箭啦。好歐美係。係啊，好歐美嘅，真係，但係今年韓妹出咗好多啊呢啲，我試埋我白色俾大家睇好冇？咁最好咧就襯啲低腰嘅闊褲啦，即係呢啲啦，類似，咁都幾好睇嘅其實，都好睇嘅。呢條褲係我哋最愛啊！同埋呢個位瘦啲就好啲咯。咁啊生完啊，你諗下瘦啲係咪好啲啊？呢個位都要瘦啲，我幫你拿住。其實成個人都要瘦啲。其實我真係好 fat 喎呢度。點喎？即係咁。我試下白色啊。係啊，你試下。咁點？即係點着啊？哇！我而家變翻50 kg 啊！我唔換啦。
好瘦喎呢件衫我全程着到個波波又大咁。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唔係咁可能本身大。好似瘦過上年嗰件。係啊，上年嗰件有啲緊啊，我着。係咯。同埋上年嗰件咧，呢個位咧箍到我咧一節節㗎。係咯，呢件冇喎。呢件冇喎，呢件完全定係我瘦好咗？喎個肚仔。定係我瘦咗咧？會唔會我瘦咗啊？其實你都瘦咗嘅，真心。係咪啊？我會努力㗎啦。我都努力緊啊！好攰啊，減肥。減肥係好攰㗎。50K 大波波 Goofy， 哇！誇誇群啊，衝咗直咁啊！下次你落嚟請你食嘢，請你食糖。充值啊！衝咗直啊！我仲有啲咩要講下？我覺得呢件衫我要再高啲咯。有冇朋友仔想影相係未 cap 得切圖？我哋今日好慢啊！嗰、個直播去得係啊。好悠閒啊！我哋平時唔係咁啊，噼哩啪啦咁樣，好我哋而家快行輕快風嘅。係輕鬆啲，我哋可以傾下偈。你係想快啲定慢啲？呢件都好靚，其實。會肥食糖，我減緊肥。咁啊，請你食果仁啦！我有啱果仁喺度啊！我成日當晚餐嘅。IGDM 咗啦，係啦，非常好，做得好好，俾個 like 你。點啊白色？白色好似好啲，黑色太黑。係咪係咯？可能我問題。冇飛啫。你咪黐咗雨田？係。你覺得咧？白色都 OK 喎，白色好似好啲喎。係咯，白色成啲樣。當然你再瘦啲好啲啦。係啦，即係正常應該係咁樣嘅，條腰應該係咁樣收埋嘅，即係。可能其他鋪頭咧行嚟睇，哇咁肥就唔好着到咁啦。但係唔係咁，都總有人需要呢啲噶嘛。呢個 body 其實靚嘅，不過我覺得可以。我哋好多客。我可以再瘦啲先再着咯。不過其實好睇嘅，同埋呢個最緊要咧，最緊要襯啲闊褲啦。係咪歐美啊？我以為我眼有事啦，點知真係有隻嘢喺度飛緊。我以為自己有飛蚊症啊媽，你知係咪好睇啊？幾靚！呢條褲真係好靚，呢條褲條腰好直，咩好直啊？見到有 curve 㗎。你講咩啊？你講我知點解佢覺得我條腰好直，因為條腰呢度唔夠窄啊。係咯，你睇下咁鬆。可能你啱。因為好鬆啊！我使乜試啊咁？你試下。咁我都試一試呢件恤衫俾大家睇啦。呢件恤衫咧都係我哋翻咗好多轉貨，跟住又補貨，不停都有人賣嘅一件冬天版嘅，唔係冬天啊，黐線！夏天版嘅防曬衣，咁你可以咁樣咯，有少少性感嘅 curve 出嚟嚇。我唔啱咁低得唔得？我覺得你會好啲，因為咧佢唔夠貼啊，所以我着唔到嗰種好歐美嘅效果。其實件衫係要咁樣咯，要好貼咯。等我再揾下先。可能啲學妹好高，冇辦法。好，跟住呢件恤衫咧係378嘅，因為呢啲咧好多人買。好睇喎，係好睇啊，超靚呢啲。呢啲係潮咯，幾好睇咁樣襯。呢條褲係我同 Goofy 都好中意㗎。呢條褲係豬地同埋好夠長，同埋着到好瘦，同埋係勁舒服。同埋咧，佢係有窿，即係有條繩啦。咁或者咧，你唔中意繩咧，你可以加 belt，因為今年咧啲韓妹都係襯 belt。你可以加條 belt 俾佢。噔噔噔噔。有冇分前後㗎呢件嘢？其實冇㗎，佢入邊有個 logo 喎，你可以睇下。係咪冇啊？你可以加條 belt 俾佢。會唔會勒住個？唔會。我覺得係要勒住咯，就係我冇勒咯，所以我覺得唔夠細。咁樣係咪好靚咧？咁佢就喺襯 belt，咁樣咧就成件事咧。就會比較型格啲啦。呢個378，呢條褲398，呢條 belt 咧就係228，然後呢個 body 咧就係
幾多錢啊？呢個 body 咧黐線12500，呢個 body 咧就唔係所有人都着到咁，你大家自行參考啦嚇。咁同埋你咁樣買呢頂帽都係200-300嘅啫。呢頂帽好靚，呢叫係 I'm lazy need to sleep more 啊，即係 Lancy 啲 friend。呢頂帽啡色真係好靚，自己都想要。成個造型真輕不少啊！好，跟住咧等 Goffy 換緊衫之際咧，咁係啦 Betty T 啦，超好買呢件。點啊？其實又唔係好差，我係咪要行歐美啊？我覺得你要轉歐美啊！你會唔會條褲拉高翻少少？哇！我係咪要轉歐美啊？你轉歐美啊？其實係 OK 嘅喎，呢個 body，因為我覺得係我唔夠貼咯，應該 suppose 係要咁樣再貼啲咯。哇！想唔想睇啊？其實唔係好 worth 啫喎，其實 OK 嘅。我係咪要行歐美？但係唔好咯，好唔好啊？我覺得你唔好咁低咯，咁樣。戴一件背心着都 OK 嘅，唔係係啊，老少戴一件背心着老咯。少少咯。呢件 Betty 條腰可唔可以叫條褲咪叫啱啱 Goffy 一路着緊呢條褲咯，冇佢着緊黑色咋，我着緊灰色啊，有黑有灰㗎，你着緊同一條褲。露咗條小腰啊！佢已經着咗好多次㗎啦，係啊唔好意思，嗰個係我朋友嚟，着到佢已經着住灰色好耐㗎啦。我唔知啱唔啱着。梗係啱啦，點會唔啱啊？係咯，哦，你個 friend 嚟嘅。係 Shadow 喎。我唔該，即係鬧佢啦。呢件 T 好瘦啊，想講個料咧係超好，不過要訂啦，因為咧已經冇晒啦，黐線，俾人賣晒呢件 Betty。好，呢件短袖細件嚟講咧，佢個 cut 係100分㗎，佢個 cutting 係攞獎我覺得。落啲土紋。係着到勁，我都有喎。唔理㗎，我成日都車晒出嚟喎。呢條褲好靚，呢條褲真係好靚，因為佢好夠長，好夠長，同埋車度好高㗎。追到同你一樣高。哦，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樣。追到同你一樣高，同埋佢夠闊咯。其實我覺得呢件背心幾靚，就咁着。皮帶靚係啱啱翻緊呢條皮帶，好潮。跟住，我試埋嗰條短褲先，嗰條新翻嘅短褲，我睇下可以襯咩衫。仲有阿婆裙我未着啊，着咗阿婆裙先好唔好？呢件背心當背心着都 OK 嘅，其實 OK，其實我早2年已經有着過。嗯。呢條阿婆裙可以襯。早2年你着到咩？早2唔係3，應該唔好意思係早4年。係咯，你生仔。係啊，搞翻清楚先，原來係早4年，唔係早2年，唔係早2年，你而家啱生完仔。你又講得啱喎，早2年我又真係着到。皮帶 how much 啊？啱啱我講咗死啦，228。咁平？係因為唔係真皮嚟㗎。皮帶228好。Betty 298。好，228。等我查翻我嗰件先，我嗰件都好高叉。黑白 Betty，黑白短 Betty 啊，298。黑白，佢另外有白色嘅，不過咧賣晒。係啊，超快賣晒咯。係。我開頭仲以為啲靚女唔中意咁細。係咯。係咯。竟然又唔係喎。清晒。食咗咩啊？你哋晚餐講下，傾下偈。我今日食一餐就係呢個就係我晚餐，都係食幾粒。我會唔會瘦啊？我要啡色帽，係咪呢個？勁靚。Shadow 要啡色帽，係咪好睇啊！係咪 Shadow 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多謝晒。皮帶好靚，皮帶係咪好短？係咪好短？你賣俾你男朋友啊？皮帶好短㗎，皮帶偏短，我試下先。唔係個個都戴到喎。問得好喎，呢個問題真係。我戴到啊，最尾嗰格咯。咦？咁短嘅？係啊，佢係啱啱好㗎。成件事係。佢係咪要度啱
喂，我着呢件 T 翻咗啦，白色泡泡係呢個好好賣嘅白色泡泡，補咗貨，跟住咧同埋仲有咧呢條裙，咁係紅色咧係賣晒嘅，超級無敵熱賣紅。咁我咧翻咗呢個阿婆藍，其實幾好睇嘅，我覺得。因為佢個 cutting 真係好瘦，如果有賣嘅靚女咧就知道啦。呢條裙嘅 cut 咧係100分，咁咧你可以咁樣襯啦，襯啲 oversize T 啦。然後呢一個黑白豹紋係我最愛啦，咁我今年都成日着，因為真係好舒服，就咁着拖鞋，着件大 T 已經搞掂。咁仲有呢個好夏日嘅阿婆粉藍碎花啦，真係阿婆碎花嚟嘅，俾你睇下，係粉紅花。阿婆底衫。阿婆底衫花啊！冇事，阿婆底衫嗰隻花係咪啊？勁唔勁啊？呢個真係要韓妹先夠膽出㗎，真係好多韓妹都咁樣着。34腰後尾二嗰格，自己衡量。仲有呢件白色 T， 呢件白色 T 係好靚嘅，一着就已經好提亮成個人。少量嘅現貨328，好舒服好瘦。仲有條新翻嘅牛仔短，我睇下先，攞個 size 先。幾多錢啊？阿婆裙。細碼好似都着到喎，我而家試下先呢一條短褲。阿婆裙358。粉黃色呢個有冇擺翻出去咧？好似冇喎。跟住阿婆裙，頭先豹 T 係328，豹 T 咧仲有紫色同埋炭灰。炭灰啊！係啦，紫色同埋灰色豹 T。但係 Betty T 都翻咗。328。我哋可以 show 一 show 啲 Betty T 都翻咗。貨喺度。咦！我見到有一件新嘅 Betty。我見到有件新 Betty 咯。我嗰件唔新㗎。係咩？係啊。幾靚？呢個 Betty T。我成日都唔記得出㗎。298。牛仔嗰件啊嘛。唔係牛仔啊，成好大個 Betty，淨係得個 Betty 嘅。咦？係咩去邊啊？我嗰日掛咗喺度㗎。去咗邊啊？呢件翻有現貨298，超好賣。可以望下個。訂咗嘅靚女陸續發貨。陸續會發貨，陸續出貨。我哋又講下我哋嘅呢個背脊係咁樣嘅，呢個背脊係冇嘢嘅，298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着咗細碼，有啲緊。呢兩件黑色全。哇！呢條新牛仔褲咧超瘦，我着咗細碼，好勁啊！我覺得自己。着咗細碼，但係必肉咯，係咪啊？少少，OK 喎，大到。我要減到再着到為止。要着到，跟住係鬆嘅。係啦，因為而家咁樣，我係一定唔會就咁着咯。其實佢個 cut 幾靚嘅。佢個 cut 係好靚。阿 Goffy 着到大碼嘅，但係你預咗佢係高腰或者大家係高腰咁咧，同埋佢係 A 超 A，佢好似一條裙咁樣嘅，係啦，我就着緊細碼啦，咁係啱好嘅，但係因為佢本身咧後邊咧係有彈性啊呢個位，咁咧所以咧係 OK 嘅，但係你預嘅話，我自己會揀中碼，因為我都27、28腰，咁所以最好咧。你都揾翻你自己啱 size 啦。咁假設你25、26腰咧就細碼咯。咁我係啱好，因為我呢排瘦咗少咁多，但係你見到我都必肉㗎細碼。咁所以我係自己都會揀中碼咯。How much 啊呢條？咁我係啱啱立起358，咁係靚㗎。其實佢個 cut 真係好靚，着到好瘦，同埋唔會好短。同埋啱啱 Goffy 第一條已經着咗個大碼。着咗個大碼出嚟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就咁冚衫咧，佢好似一條裙咁樣咯。同埋我覺得佢最靚咧係呢個圍佢特登做咗個洗水呢度，係咪好靚？我哋今日送唔送嘢啊？我講緊呢件啊。
哦，嗯，我嗰個見到係嗰都幾得意個，係啊，都幾靚。係啊，都幾係咪靚。都係298啊？呢件係啊，都係298。仲有呢一件，哦，呢件防曬衣好靚。呢件係好黑嘅一件 Betty，都幾靚嘅。其實我覺得佢遺忘咗呢件衫，好曳應該翻咗好耐。好曳嘅 Betty，好曳嘅 Betty，都係298。咦？但係如果着呢件防曬衫咧，我就可以着細碼咯。但係如果我就咁着件背心，就應該着唔到細碼出嚟咯，應該會嚇死人咯。呢件防曬外套都係新貨。咁呢一件咧係成件好靚啊，佢係喇叭袖嘅咁樣，然後中間就咁通花，跟住咧呢度綁蝴蝶啦，跟住好輕好輕身好靚嘅。但係呢件咧都要等補貨，下個禮拜大貨翻。外套 how much？呢個啡色毛就好襯牛仔啦，100分。呢件係298。彩色外套。係啦，彩色外套好靚啊！其實呢件外套，同埋佢個長，同埋佢小喇叭袖咧，成個人勁瘦咯，好嚇人。跟住呢條褲咧，我係着緊細碼咋，但係咧佢係偏長少少嘅，即係唔係特別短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揀翻自己嘅 size，同埋我覺得佢個型好靚咯，真係好似一條裙咁樣，好顯瘦。嗯，好顯瘦，好睇。呢個咁樣碌咁樣造型已經好睇啦。誒，嗰條裙你可以試下，呢條裙都多人買嘅，你試唔試啊？嗯，我有試啊，我上次都有出。哦，係咪？咁就得咯。係啊，使咩再着啊？呢個7,700啊，咁都。係啊，我有出過，嗯。可以睇翻我哋呢條裙係勁好賣嘅。我都可以攞呢你不如試下。個。哦，好，我試。你試仲多人睇，好多人中意高級着咁嘅嘢。誒，仲有呢條褲，呢條褲都係新翻。呢條褲可以試喎，呢條褲。呢條係四腳骨嘅粉紅色啊，好靚啊！咁係比較特別，因為之前咧佢淨係翻咗啲細碼我着唔到，所以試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家翻咗翻齊咗 size，所以我可以試。呢個粉紅嘅四腳骨好靚。我哋送下禮物啦，不如哎呀跌咗嘢添啊！送呢條巾啦。送出一條先，新翻嘅呢條巾。呢條巾一開頭係咪有裙？一開頭有裙。有短裙啊！哦，係啊，好靚嗰條裙，你一定要買啊！係新嘢嚟㗎。我聽日影相。嗯。呢一條巾。好啊，今晚送呢一條啊。好靚喎！你着呢條咁高貴嘅，我覺得我要攞咯。係咯，咁瘦嘅。係咯。呢啲都係我啲嘢嚟嘅。一開頭係咪有裙？有條新嘅尿片裙咯，棉質嘅，你都着到，因為我都着到。嗯，係個個都着到。着翻件恤衫先。今日送呢條，可唔可以睇下？可以又唔知塞咗邊。你等我揾翻出嚟先。好似係。呢個係唔係喺入邊啊？可能呢個。咦，原來我反轉咗件衫，係咪？冇啊！咦，係啊！係咪？係呢條，噔噔，呢條係新嘅片裙，有3隻色。40 kg 股票。佢係有黑色棉，佢係棉質嚟嘅，同上年嗰條唔同㗎啦，完全。佢係棉質咧，大條啲啦，同埋仲有灰色有白色。有灰色有白色棉質，可唔可以睇下？呢條裙都幾好喎。阿 Lily 着咧係襯咗件皮嘅背心。係啊，但係未翻喎。翻咗一件寄咗。係咩？哦。寄咗啦。仲有灰色都好靚，我自己覺得。呢條有白色嘅。係白色，唔知塞咗邊啊？唔係我而家着緊呢哦，係啊。個。着白色。白色好似買。
唔係喎，我有掛出嚟喎。買咗啦。唔係啊，有㗎。我報咗貨。好唔專業啊，sorry。好唔專業啊。仲有呢件啊，呢件新嘢啊，而家即刻試先。好嘢。仲有呢個外套啦，亦都有現貨啦。呢件 lace，我哋今日送出呢一個啊。好啊。咁我而家係去呢一個咧，係可以好東西嚟嘅，呢個可以賣嘅新貨。咁咧佢係可以綁頭啦。呢條係長少少㗎，冇咁短。防蚊，呢個係可以綁頭。防蚊。好忙啊！我哋今個月，真係忙到嘔電啊！真係好多屋企嘢要搞。係屋企所以咧真係嘢啊！好想同大家講聲，真係唔好意好多思謝大家啊，體諒係啊，真係好忙。真係好多。因為我哋咁啱3個屋企都有事。我冇事啊。唔係，即係唔係有事，好多嘢發生。係啦，即係又要陪啲爸爸媽媽睇醫生啦。係啊。跟住啲仔女又好多嘢搞啦，又考試啦、學校啦咁樣，頭都暈埋。揾學校啦，咁我哋又冇請人啦，所以真係。跟住又要搞姐姐。係啊。唉，真係好忙啊！咩質地？講緊邊樣？呢條係咪呢個？佢係棉嚟㗎，冇上次嗰條咁短啊！真係。我都着。因為我哋送一個呢個啊，全新嘅嚇，有呢個呢個本身係綁喺條牛仔裙上面㗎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先。好。咁呢一個咧係長少少嘅，咁我真係好辛苦。一出嘅時候咧，我係着到嘅。咁冇上年嗰個咁短，同埋佢係呢個改良版嚟㗎。咁係棉質啦，咁係幾好嘅。雙職媽媽係好辛苦，加上僆時唔生性，係啊冇錯。呢條係358有3個顏色，有黑色啦、灰色同埋白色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咩質地？呢個係棉質。跟住咧，我送呢個禮物，因為我哋咧得3個人自己做嘅，所有嘢都係自己搞咧，咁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阿朱呢排屋企有緊要事啦，又唔就佢又翻唔到嚟住啦，咁所以又得我同佢兩個啦，咁我同佢兩個咧又好忙喎，又要湊仔啦，又搞姐姐啦，跟住又要搞阿爸阿媽，勁攰真係，唔知係咪風水問題？即係體諒，感謝體諒。好，送呢個玩咩好咧？好靚喎！呢條粉紅，哇咁靚，跟住咧上腳，哇好睇喎呢條，我第一次試咋。係喎，幾好喎！係咯，你要黑色裙係我而家着緊呢個啊，定係呢個？如果嗱你着咧唔識落單，我教你啊。咁瘦嘅着到。識唔識落單啊？可以 cap 圖。好靚呢條，100分。cap 圖之後，跟住 inbox 我哋。咁我哋覆咗你 ，send 咗個入數資料俾你，咁咧你就入數啦。同埋佢係入完數記得嗰個 receipt 咧 send 翻去你落單嗰個位置就得㗎。係，你 IG 落就 IG 落，Facebook 就 Facebook。係啦。跟住WhatsApp 就 WhatsApp 嗰度。我哋會覆你。我哋會覆你㗎，我哋。係啦。我哋唔係唔覆你，我哋睇到㗎，但係我哋就未得閒覆啫。覆你。係啦。放心，我哋唔會走你哋數嘅。係啊，我哋唔係騙案。係啊，有啲咩我哋好商量嘅。係啊，總之冇貨就退貨。退錢，冇貨退錢。放心，唔會爭拗嘅。我哋好快嘅。係啊，我哋係好，咪有時會慢咗嘅，但係真係忙緊，真係忙緊，唔係特登嘅。係啦。你可以吹多2吹就得㗎啦，唔介意嘅。好，跟住咧呢條褲好靚喎，啱啱着咗上去，因為我啱啱第一次試咋。佢咧係7分嘅微喇叭 cutting， 咁真係未試過呢一個 cut 咯。咁我覺得原來着上去咁好睇嘅喎。因為咧佢個腰呢度咧勁瘦喎，我着緊中碼，咁有細中大嘅，咁中碼我揼冚 fit 共啊，388啊，呢條粉紅色好靚啊，啱啱新翻㗎，好好睇啊呢條，同埋佢係偏長少少啦，今年好興呢啲7分褲啦，所以我哋都翻咗好多。咁就分別有4個款嘅，其實我綜合一次啦。咁就有呢個牛仔，咁之前嘅炭灰嗰條咧已經係瞬間地冇晒㗎啦，停埋產添啦。咁有牛仔，其實全部同一個價錢啊，為咗唔使煩，所有7分褲都係388蚊嘅啫。咁我粉紅色嘅呢一條咧就係
都係388啦，細中大碼。跟住呢一個係牛仔啦，牛仔呢個都係同我而家粉紅色呢個 cut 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唔係特別高啊，我都係163嘅啫，咁所以我着到呢個效果咧，其實可能唔係太高嘅靚女咧都 OK 嘅，係啦。有時你着襪仔着波鞋都可以嘅。咁呢一個係牛仔啦，跟住咧呢一個係米白色啦，咁呢個會比較係hip hop 啲嘅。型啲嘅，鬆身啲嘅。咁你呢個係同埋佢呢個料咧係帶有少少似絨絨地面嘅一個cargo short 啊，工裝短啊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呢一個嘅牛仔啦，呢個係型格啲嘅一條工裝牛仔7分褲。咁呢個都靚㗎呢個。其實各有各特色啦，你中意簡單啲，你可以揀呢個咯。因為今年咧呢啲 cutting 都好好着。我自己都諗唔到着乜嗰日，想求其咧就一件背心一條工裝咁啊算啦。因為真係唔使煩，又好着又瘦又唔驚太短走光，跟住湊仔就一流啦。呢啲又有造型喎。咁同埋咧嚟緊會翻6分啊！嗰條以前。MKY2K 咧，我翻咗。尋日你講嗰個。係啊，今年好興喎！我琴日有 post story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啦？咁我嚟緊會翻嗰類褲啦，睇下可唔可以襯得型啲俾大家睇。係啊，呢個 cap 冇靚，大家238咋，大家可以買，因為即係 cap 帽都難揾。我覺得呢條粉紅褲襯呢一頂帽100分喎又。我哋今日係送呢一嚿。而家打緊，好玩咩好啊？這個、本身呢一個咧係可以當頭巾啦，又可以咧 twin 喺條褲度。諗緊用今日整好啲先。佢係可以咁樣綁嘅，或者啱啱我試過綁咗喺條阿婆裙度咧，其實都好好睇。或者你綁喺咧棉褲出邊都得，咁好似一個裙仔咁樣咯。同埋佢係一個網嚟㗎。估一個 emoji 喎，而呢個 emoji 估下先。係咯，估一個 emoji，我哋就會送出呢一個，仲有全新㗎，同埋佢係可以當披肩又得。中意擺佢喺邊都得。係啊，好薄嘅一個，同埋記得要買嘢喎。買嘢就會跟俾你。不過好似 delay 緊啊。我可以撳埋。開始嚟啦！換一個 emoji，我換翻套衫先。得唔好？陣間先。你咁樣着都幾好睇，好瘦。係咪真㗎？係啊。變咗40 kg 啊！同埋好年輕咯，同埋即刻成個人年輕咗。可以打 emoji 啦，送出。仲有呢一個，我呢一個嘅頭巾 GJ 緊裝飾頭巾，同埋又可以綁喺條腰度。我今日玩 smoky eyes 啊 ，G Lily，即係我下邊有眼線，係咪好 work 啊 ？Facebook 嗰邊咧 delay 得好緊要啊！跟住呢一件嘅牛仔恤衫咧，亦都翻咗可以去IG 嗰邊打，如果想玩遊戲。喺你哋估嘅途中，我試多次呢條片裙啦，因為好似好多靚女想睇，係咪？因為一開始就已經未入嚟。頭先未入嚟。今年唔係今年都係今年啦。今年呢條片裙我係着到嘅，因為佢冇咁短啊，同埋鬆少少，同埋又冇咁低腰，所以我係着到嘅。OK 嘅呢個，同埋包得再實啲。係咩？我上年嗰條我冇做過。係真嘅，呢條實。同埋佢包住咗我大髀內側嗰嚿肉，啱好包住。呢條同埋冇咁短啊，真係。因為咧嗰條咧係我露咗成個紋身出嚟嘅，其實你再拉低少少咧，更加冇咁短添。好癲入冇成個碌，等陣先，拎開佢先。咁咧其實佢真係冇咁短。等陣先，除咗呢頂帽先。咁咧佢我覺得呢頂啡色帽好好襯，乜都襯到㗎嘛。
好，咁咧呢條裙咧，尤其是啦，條腰係可以去到34腰㗎。跟住咧，同埋佢呢個位啦，我拎開俾大家睇，佢係咧箍實個大髀啊，同埋佢今年咧係每一個格咧荷葉邊都闊咗，咁所以咧你係成條都大條咗咧，你係遮晒啲肥膏，同埋佢後邊係真係變咗一條褲仔咯，俾大家望下。嗯，係啦，好得意嘅，好睇啊！就咁着啦，着件外套或者襯T-shirt 都得。呢條裙真係出色，認真。你如果上年有買尿片嘅話咧，就知道我哋呢條咧係今年真係改良版，冇咁短啊。係啊，同埋佢係用咗棉質，上年係用麻質嘅，我記得，即係唔係棉咯，係帶少少麻嘅。咁今年係全條都係棉質，我將佢反出嚟咧，你就可以望到啦。咁樣。咁佢就真係成個尿片仔咁樣，噔，好着，真係好着。不過記得要訂，因為第一轉呢個版咧，我哋係睇一個版先嘅，咁所以咧，下個禮拜，估唔到啊，俾少牽絲啊！個牽絲係喺深深嗰個區域啊，都係。同埋英文字母。係啦，英文字組成嘅一個 emoji。黑定灰好睇，呢條咪好短嘅，嗱你見到係長咗好多㗎，見唔見到長咗好多啊？冇，呢條已經係長咗啦。哦，咁係之前嗰條再短啲啊，係啊。我下次拎我嗰條翻嚟。黑色定灰色好睇？哇，好難真係講喎，因為要睇你本身着乜。我自己覺得灰色比較 casual 咯。嗯。我諗灰應該會好多人買，因為上年冇灰啊。係。上年嘅黑格仔同埋白色。同埋黑白色。係黑白色。但係今年個灰係好好襯。嗯。你襯啲 polo 又得，我諗阿朱應該會要晒3隻色咯。係。終於可以換咗佢嗰條。誒係咪有人中咧？未有。喂，你接近。碌落去望下，我驚 miss 咗啊！掛住吹水。相當接近，有啦。LYC。喂，好勁啊！次次都係你中嘅，黐線。記得買嘢。佢買嘢㗎，佢上次又係中咗連續2份啊！咪 LYC 咩啊？睇唔到。你打 LYC 我記得㗎啦。LYC LW。呢件牛仔恤都好靚，本身咧佢係有藍色牛仔嘅。有人中咗啦。係啦，藍色牛仔嘅同一個款，不過係白色牛仔。已經有人中咗啦。但係咧啱夏天，而家呢個天氣，因為唔會好熱嘅，好薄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我而家試下呢個好唔好食先，一陣間 story 度公佈俾大家聽。唔知大家食咗未？三角抹茶麻薯批麥當勞，大家試下先。拜拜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咦，咁多人嘅而家？